唔好咁講。係哇！你真係喂嗰個嗱，你咁講咧，阿姐姑就覺得你我唔係話佢霸王，王，我唔係話佢霸王，而係即係紅霸咗啦嘛，霸咗。係啊，霸王花有第二個意思㗎嘛。我從來冇諗過自己有紅過，只不過我係好中意做粵劇，一路咁慢慢去做啫。紅咁多，我真係未試過。係㗎，真係有我完全冇諗過冇呢個字有啲喺個心裏人當邊霸王花係即係你壓榨啊、霸氣啊咁樣。我唔係咁嘅意思，即係我知係香港唔係呢你唔個係，唔係我知你唔係啊！我話即係你咁樣講會令人誤會，哇！你係咩咁啊㗎？咁佢唔係佢講話阿康講咪鬧咪鬧阿康咯，第一就嗱想同阿嗲姑傾偈或者想鬧阿康講錯嘢嘅，就打電話1872312登記啊1872312，如果你睇下阿租即刻攞起嘅，好唔得閒啊真係啊！咁啊，嗲姑啊嗱講時講啦，下個星期咧就係阿飲姐嘅忌辰啦，咁嗱每年你哋一班嘅徒弟啊都一定會做啲紀念嘅活動啦嚇。29號嗰日，我哋一定翻日路啊！咁啊每年即係必定會做嘅係咩咧？必定係29號啦，就翻日路。我哋成班即係阿飲姐生前嘅朋友啊，咁我哋嘅成班姊妹咧，小姐妹咧就翻去梗係問下飲姐，咁啊仙姐下晝咧整俾食我哋，請我哋食飲茶啦，係咪喺度食乜嘢啦？夜晚咧就佢請成班啊飲姐生前嘅好朋友啊一齊翻嚟打下麻雀啊咁樣嚇。咁順便買下佢同埋又陪下仙姐啦，係啊，因為飲姐佢好中意熱鬧，係咯，啱，即係一個好熱鬧嘅，好多一個形式去試過70人都有啊，雖然間細細，但係圍成70人。好啱上話，證明間屋夠大啫，冇嘢，個個企喺樹，即係個個都為咗係敬佢飲姐，大家做紀念咯。佢都唔介意話大家坐喺度圍一圍咁啊，坐地下成日咁圍埋一齊，好開心嘅。咁啊飲姐又中意熱鬧啊，係啊係啊，好似一個形式嚟紀念佢嚇。咁啊你自己個人嚟講咧，會唔會每年都即係特別喺啊飲姐嘅忌辰嘅時候，即係個心裏邊啦，又或者有啲乜嘢想同啊飲姐講嘅説話，或者會唔會做啲某啲嘢㗎？即係人哋唔知嘅，淨係你自己先知嘅啫。你又嘢啊，嗲姑紅啦，眼紅啦，開始嘅，嗲姑又眼紅啦，嗱濕啦。冇，咁啊，就希望飲姐嗰陣時，譬如仙姐唔舒服啦，咁希望飲姐保佑仙姐啦，等佢開開心心咯。咁啊，真係可能飲姐保佑啦。咁啊，仙姐近期咧都幾好啦，都肯出下嚟飲下茶，成個人都。即係活躍咗，係有啲場合都會見到佢啊，見到嗰啲風采依然啊，真係。其實真係愛錫阿仙姐個朋友，見到佢出嚟啊，好開心㗎都。希望飲姐又保佑我可以繼續喺台上啲觀眾支持我，咁保佑我即係一路保持翻我自己，唔好即係健健康康可以繼續喺舞台咯。健康好重要嘅，係啊。咁又你又咁熱愛，有時真係好似近期我自己咁，有時我翻到去日錄咁，我都望住飲姐。唉，飲姐我點算？不過唔怕喎。嗱，第一你講真啦，即係年紀唔係大嘛，咁啊少少腳患又何足掛齒咧？大唔大件事？不過我從來覺得自己18、22。咁咪最緊要啦！嗱，你如果今次唔係你今次若果咁樣將咁樣嚟化咗個心態，咪最多7、8日冇事㗎啦。有句歌詞真係好啱用啊！我覺得個個都啱用。咪你唱出嚟先好啊！歌詞咪咯，我唔係話有首歌，就算有首歌都可以播俾你聽，你唔使樣嘢都對號入座嘅。少少苦楚等於激勵，係啊，即係你可以去渡過嗰個關口嗰陣時候咧，即係要靠你自己嗰個意志力同埋毅力嚇。尤其是有陣時候病患嘅嘢咧，即係醫生只可以對症去舒緩你不適啊，醫治你，但係心理要靠自己，係精神，係啊，靠自己心。仲有一樣嘢，第一股好緊要嘅，即係我哋成日同阿紅妹講咧，我話一個人咧做下善事啊，對人好啊，個樣咧就零舍靚嘅。嗱，你咧就不時咧都會做一啲善事，但係又冇乜人知嘅咁啊，我就覺得你嗰類咁樣做善事係好好。
低調，唔係話俾人覺得你係得罪某啲人啊，可能啊，所謂有啲人叫沽名釣譽嚇。咁但係當然嗱，唔係咁講，我又覺得咁講，做藝人咧、公眾人物咧，佢出嚟行話俾人聽咧，又唔可以話佢沽名釣譽，因為佢有一個影響能力啊，即係譬如話你嘅支持者啊、fans 啊、粉絲啊，又或者係嗰啲大眾咧，見到你係一個公眾人物啊嘛，係做善事好喎，亦可以影響好多人，其實幫好多人，睇見佢哋咁個咁做，我都覺得好敬佩佢哋嘅。咁點解我好少出嚟，即係好公開嗰啲咧？我自己又怕啦，又覺得我總覺得自己真係冇乜能力，我自己。但係譬如好似有啲朋友咧，佢私底下嗰啲朋友自己或者有啲老人院啊，租個 hall 啊，咁請佢翻嚟，大家喺度做少少節目俾佢睇下咁樣，咁佢哋做完之後咧就派少少禮物俾佢。咁嗰啲私人嗰啲我就有去參加，嗰啲係好似好無拘無束咁咯。咁我又唔識講嘢嘅，即係你覺得冇壓力你唔好要我喺個台上度噏嘢咁啊！我想個歌詞啦，唱晒啲歌詞出嚟啦。我有同阿峰姐李峰咧，咁有陣時佢都同埋一齊咁參加啲咁嘅，間中兩個同佢唱兩句俾佢哋嗰啲卡拉 OK 啊咁。其實我唔識唱卡拉 OK 嘅。算啦，我哋話所有老官唱卡拉 OK 都唔係一定最叻嗰個嚟嘅，真係唔識唱㗎。因為老官係唱音樂師傅。不過佢哋唔知好叻嘅，佢哋錄晒啲帶喺個機度放㗎。我唔知佢邊，唔知係咪卡拉 OK 攞出嚟嘅，應該係。第一個我又想問一問啦，如果嗰隻卡拉 OK 係你係原唱者，咁你自己唱翻都會唔會佢係攞音樂嘅啫噃。係啊，佢攞啲音樂帶，有啲人特登錄咗咧。係啊，佢應該攞娛樂嗰隻音樂嗰啲，娛樂嗰啲好近乎我哋。sorry 公司唔怕啦，唔緊要，我知你衝口而出咁即係點講咧？好似阿紅妹話，啲老官唱嘅卡拉 OK 真係卡拉 OK 係啊，真係唔識㗎。卡拉就 OK 啦。試過一次嗰次應該同阿羅文啊，咁因為佢都係參加呢個即係個朋友嘅私底下嘅，唱一隻卡拉 OK 嘅，哇！啲快慢啊，直情啊，真係撞到。因為有卡拉 OK 咧係錄音嗰個人嘅版本個島啫嘛，唔係你自己啊嘛。係啊，好難，快到不得了，直情追唔到嘅。試過一次好失禮。我哋笑㗎有時，因為點解咧？我哋好似好抵死咁啊！你明知個老官係唔會有問題嘅，但係就因為個卡拉 OK 令佢撞板，咁我哋就喺度笑，終於見到佢撞板啦咁樣。我啱啱想講如果我哋想睇啲老官撞板，就唔係咁黑心。我見過啦，我哋咪就係見過老官卡拉 OK 啦。初流行嗰陣時候咧，我哋有個卡拉 OK 比賽咧，請個老官嚟示範咧，佢就係撞板，我哋笑喺度。即係，因為其實佢大家唔介意嘅嚇，都係一個方式，可以多啲機會唱下歌啊，或者係帶佢喜歡粵曲啊咁啫。係啊。咁如果真係嚴格講唱粵曲嘅，你梗係唔會僅於唱卡拉 OK 就滿足啦。咁而家好多人佢哋好好嘅，咁搞個私人嗰啲音樂。搞個局啊，所謂係搞個局啦，咁一晚上就3個幾鐘頭可以自己唱晒5、6隻歌，最少6隻歌嘅，咁就唱啊！我都好佩服啲人咧，自己可以唱4個鐘嗰啲咧。4個鐘3個幾鐘頭4個鐘啊，真㗎！有陣時係上去深圳嗰啲啊，玩個局啊咁。香港都有㗎，好多嘅。你有冇上去玩啊？我冇啊，我唔夠膽。佢咁大個師傅喺香港陪佢唱，我最驚你第日見到，咦？點解有梅雪詩嘅《帝女花》新版？幾時唱幾時錄㗎？咁你唔知啊？咁係咪就話俾大家聽？我冇錄過㗎嗱，咁咯。鳳凰女係嘛？我冇錄過啊！我係錄過呢一套嘅咋。嗱，你哋搞清楚，我冇錄過㗎咁。所以咧，即係咪一個好似你咁樣咧，即係有嗰個名譽同埋地位喺呢度，就真係驚㗎喎，玩得唔開心喎。唔係因為名譽地位。我冇啊，直情冇，不過係自己驚失禮人啫，因為自己唔熟啊，成日都係阿老師同我夾，咁你咪唱卡拉 OK 上去上邊嗱，講真啦，人哋咧就以為哇，白雪仙任劍輝徒弟學生梗係好叻噶啦，咁其實叻唔叻自己知道，係咪？係啊，所以你唔使講啦。唱得唔好失禮人㗎。但係我喺香港唔同我啲師傅睇住我大，我唱成點，佢咪最多唱錯咗話你咁樣唱翻啱啊咁啊，我都失禮我啲師傅啊嘛。呢真係客氣。咁而家除咗咧，即係一路要
睇住隻腳啦，一路做物理治療啊，一路成。咁我哋翻嚟咧，稍後我哋又會問下嗲姑，喂，咁一日24個鐘頭㗎，咁你點